盒裡面60粒，咁咧唔係食嘅，係搽嘅。阿主任，我話俾你聽，你試下搽落去啊！我話俾你聽，你咧完全咧，你搽咗落去就知咩事啦。呢個填充丸咧係早晚最後一步嘅精華嚟嘅，搽完佢再搽面霜，再化妝貼到不得了。我話俾你聽，呢粒咧係咩咧？用咗人體冇辦法可以自己生嘅第3型膠原。好得意喎，佢係 gel 地推開就知啦。係啊，gel 地你搽頸咯，我話俾你聽，連啲頸紋即時都會淡晒，滑到不得了。點啊？係喎，喂，唔係油嚟嘅，我原先以為佢油咁添。貴婦級各位觀眾，貴婦級。佢 gel 地嘅。各位觀眾，呢一粒咧係我而家我日日都要用，日日係啊，用咗翻唔到箭頭。填充完，我俾你睇兩隻手先啦。呢邊用完吸晒，你睇下滑到，佢連我啲毛孔都填埋。呢邊你會見到仲係會有啲粗糙等等。我俾你睇咩係填充完咧？入邊用咗臍帶血先會揾到嘅3型膠原，佢係幫我哋所有嘅位做填充。無論你蘋果肌扁塌、虎紋、淚溝眼都搽得。頸紋、下巴唔夠飽滿、夫妻宮凹陷、額頭比較凹陷，全面所有你嘅深紋、大毛孔，所有粒嘅位全部一粒過搽晒，面眼頸全部搽晒，可以即刻用3型膠原幫你個皮膚好似換咗個鋼架托翻起晒嚟。哇！你睇我就係你比較兩邊啦，你睇兩邊嘅比較。你話你係見霧化咗㗎？係啊，好滑。呢邊咧係鞋同埋有紋㗎。仲要係唔係油乜都唔係冇黏力咁，係個 gel 狀，入邊係滑到不得了，你冇酒精冇香料乜都冇。仲要係呢一個澳洲皮膚科醫生認可，真正可以填到全塊面嘅所有嘅瑕疵紋。好犀利嘅護膚品唔係化妝品係護膚品，佢仲要係用3型膠原幫你脹埋成塊面，滑到不得了。